大家好，我係生命鬥士沈 Sir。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古仔。嗱，有一個獵人捉咗隻野狼，鎖佢入去鐵籠嗰度。咁隨手咧將個鎖匙咧就抌咗喺啲羊群嘅旁邊。咁嗰隻野狼咧就喺個籠入邊咧瞓覺，嗰隻眼都冇喐過。咁啊，其他嘅羊咧就係照食草啦。咁唯獨咧有一隻咧最強壯嘅領頭羊咧就冇食草。咁啊死咧望住嗰隻籠嗰黑影，個身咧都硬晒，成晚都唔敢瞓覺。連啲風吹過啊，嗰啲鐵網啊、鐵籠聲啊，佢嘅耳仔聽起嚟咧都好似嗰啲骨頭咧俾嗰啲狼咬碎咁嘅聲音。嗱，3日之後，咁呢隻羊咧瓜咗。但係咧身上冇任何嘅外傷，咁原來死因係咩咧？就係心力衰竭。嗱，嗰個籠咧明明鎖到實一實嘅，狼咧從來都冇喐過。嗱，真正殺死佢嘅係咩咧？唔係籠嗰隻野獸，即係嗰隻狼，而係嗰隻狼，唔係嗰隻羊個腦入邊嘅嗰場自編自導嘅恐怖戲。其實好多人就好似呢隻羊咁噶啦，為咗咧一啲仲未發生嘅災難，提前透支咗半條命，諗咗1000種嘅可怕嘅結局，其實咧全部都係自己憑空捏造出嚟嘅。嗱，聽我講，唔好盯住鎖死鐵籠嗰隻狼去睇 ，OK？ 應該食就食，該飲就飲。嗱，只要你唔回頭，嗰隻狼咧係傷你唔到嘅。你有冇試過未發生嘅事而焦慮到失眠嘅咧？留言話俾我知。